大家好，我係何麗玉。今日咧，我哋煲糖水。咁啊，呢個係糙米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落少少糙米落去先。咁啊，我通常落呢個量杯咧，我就去到50嘅。佢個底嗰度係50，咁啊少少嘅啫。嗰個結度就係喺個米嗰度嚟調校噶啦。咁啊係啦，睇下最底嗰度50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呢個北杏落少少嘅啫，一汁仔係啦，唔能夠多嘅北杏，因為多咧就會有毒嘅。咁我哋就落少少啦，一汁仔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主角啦，咁就係南杏啦。咁啊，南杏就要多少少啦。咁啊，龍王杏啦，即係南杏啦。咁我哋落少少。咁我就去到呢個杯嘅250，嗰個界嗰度250，係啦，咁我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拎去洗下佢啦，係啦，洗乾淨佢。咁我通常咧睇3-4次到啦，咁用水清洗佢。咁啊，連米啊、北杏同南杏一齊洗就得噶啦，唔使分開洗噶啦。咁我哋洗咗佢之後，係啦，避咗啲水去，咁我哋就用呢個過濾水去浸佢。咁啊，大概要浸幾耐呢？起碼要半個鐘以上。浸腍咗佢呢，雖然我哋用破壁機，但係咧我哋浸咗佢之後就比較好打一啲嘅，浸咗都。咁啊，浸佢啦，咁啊係啦，再加多少少，因為佢會索水嘅。咁跟住我哋就係啦，冚住佢等半小時，30分鐘後翻嚟再講啊。好啦，好快時間已經過咗啦，30分鐘我哋翻嚟啦。咁我就避咗呢啲水佢，唔要，係啦，避晒啲水佢。跟住我哋就係擺落個破壁機度啦。呢個做法超簡單超方便。咁我就用熟水嘅，我通常就去到呢個機嘅最頂嗰條線600cc，咁我就係啦，我就停啦。如果唔夠，中途唔夠就可以加啲水。咁一粒仔冰糖啦，甜到自己喜歡啦，係啊，一齊擠埋落去就得噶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冚蓋。咁我就通常用豆漿個煲噶，係啦。咁跟住就由佢煮啦。咁啊，大概咧呢部機咧，大概煮佢20分鐘到啦。咁另外一邊廂我煎湯圓啦。咁咧就落少少嘅油，落少少水，係啦。咁啊，適量嘅水就 OK 啦。跟住冚埋個蓋佢，就由佢煮到啲水冇晒為止，係啦，即係煮到啲水揮發晒為止。咁佢裏邊個心咧就已經係開始熱噶啦。係啦，咁咧佢冇晒水啦，咁啊而家開始收水噶啦。咁收咗水之後咧，佢個心咧就開始融化噶啦。咁融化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慢慢煎啦。咁我通常要壓一壓佢嘅，少少壓下佢啦，小心壓啦，因為咧都驚佢會爆漿出嚟。咁啊嗱，我有一個已經係爆咗漿，因為就係大力得滯。咁啊唔緊要，咁啊視乎睇你自己中意啦，去到咩程度。你想要脆啲嘅，咁啊先耐少少咯。不過你睇住嚟烘咯，係啦。咁啊通常兩邊少少金黃就 OK 啦。咁啊連豆呢個杏仁糊都 OK 啦。咁啊可以倒出嚟，嗰個弧度我覺得啱啱好，係啊。呢個弧度，我中途都加咗少少水，加咗咁多水，因為佢結得滯。咁啊嗱，呢個弧度係非常之好，因為杏仁糊係應該係呢個結度，好簡單咯，20分鐘咁就食得噶啦，又簡單又容易，大家快啲試下啦。嗱，湯圓都 OK 啦，脆脆地㗎佢都。咁就唔使成日食即係浸落啲杏仁糊度嘅湯圓，可以煎下佢，有另外一種食法咯。
OK。